話說喺好耐之前，喺冀州之南、河陽以北嘅地方有兩座大山，而山嘅北面呢，住咗一個叫做愚公嘅人。真係奇怪啦，點解老爺去咗咁耐仲未翻嚟嘅呢？阿爺翻嚟啦！每次出門都要兜過兩座大山，真係麻煩啊！我決定我哋全家以畢生嘅精力，將呢兩座大山移平，開出一條無遮無擋嘅大路。雖然呢件事唔係咁容易啊，但係只要我哋有恆心，就算我呢生人唔可以完成啊，我嘅子孫始終都會成功嘅。我何曲智手讀咗咁耐書啊，都未見過啲咁蠢嘅人。請問羅智手有何高見啊？白夜公，你咁個年紀都唔細噶啦，我睇你到死嗰日啊，呢兩座山都仍然喺度啊。咁你真係枉稱智手啦！我死咗之後有我啲仔，我啲仔死咗之後又有孫，我哋一代一代咁挖呢兩座山，又點會移唔平呢？愚公移山嘅精神竟然感動咗上天噃！有一晚，天神就派咗兩個大力神下凡啦。喂，上頭有命，叫我哋搬走你哋，唔准阻住愚公行出行入啊！你哋搬到夠啦，唔好嘈生晒。自此以後，再冇山阻住愚公出入啦。哦，記得關注再走哦。